大呢邊咧就叫做年30啦。咁但係我喺度做緊咩咧？我梗係唔喺度逗利是啦，我喺呢度排緊隊買燒臘。咁啊，而家係個 model，所以咧我話俾大家聽咧，我哋多倫多而家過年基本上咧都係非常之熱鬧嘅。咁啊，我11點開，而家11點半到，咁啊已經排晒長龍啦。哇，排到喺個摩裏邊打蛇餅。咁不過咧，趁有時間咁啊，同大家咧就拜個年先啦，係咪？如果唔係，因為大家嘅時差嘅問題，我哋呢度同香港相差係12個鐘噶嘛。咁我都同我媽咪拜咗年啦，咁所以喺度咧同我哋嘅聽眾朋友都拜個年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今年咧喺呢個馬年咧就身體健康啦。心想事成啦，同埋最緊要就係身體健康呢樣嘢，同埋心想事成咧已經係包括晒所有嘢啦。咁啊，而家咧我就真係喺度等嗱，我睇下影唔影到俾大家睇下我哋而家呢度咩環境先啊？係咪真係好誇張咧？我嚟加拿大咁耐咧，今年都算係真係誇張嘅一年啦。咁啊，可能係一個好兆頭啦，係咪？排隊咁啊，排到心想事成嘅嘢都係好嘅。咁啊，今晚咧就唔出去食啦，就自己喺屋企煮飯食全年飯啦。OK，咁好啦，唔講啦，排隊啦，費事一啲即係冇乜心情去排啊嘛，到時掛住講咁樣。咁啊，今晚或者再開個直播同大家傾。好啦，而家講住咁多，咁啊，再次喺度祝香港嘅朋友、國內嘅朋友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心想事成。拜拜。